就合辦嘅，我哋以一個中間人嘅形式，就將一啲平時比較沉默，但係都會支持警察嘅學生帶出嚟，咁啊喺度講下嘢啊，即係分享下佢哋即係平時嘅心得咁樣啦。咁啊，首先我哋就講翻呢個幾位即係幾個合辦嘅團體先啦。咁啊排名不分先後嘅，不過我行先。我哋係佔中不代表我嘅代表，我同阿欣都係。好。跟住就係培青社。香港培青社。香港培青社。好 Sir，hello。好。然後就係促請警方清場，光復香港。揮手。好。再之後就係守護香港。多謝。另一位少女喺邊啊？好，跟住就係和諧之聲。90後啊你。好，冇問題。最後就係沉默之聲。你一睇都似係50年啦。另外仲有我哋多重影星軍屬嘅火影忍者鄧德德。好喐，死咯，喐喐，定。係啊，就係唔好意思，叫你硬識我嘅脾氣。同埋佢又負責遊走喺咁多群組之間，做好多cooperate 工作嘅。仲有邀請咗我哋啲前輩級嘅愛港之星。高生嗰度，高大威。好。另外保衛香港運動。振中，傅振中。同埋會言啟動。支持。大家今日飛啲坐喺咁啊，大家仔仔一旁好 free 坐到都 OK 㗎啦。我車緊啊，第一排。阿先有過嚟嘅。好，咁亦都多謝咧咁多位青少年咧，就其實都唔怕被抹黑，咁啊會好勇敢咁企出嚟喺度同我哋分享，即係稍後會同我哋分享佢哋啲心得咁樣啦。咁啊就同好多集會一樣，我哋都係有口號嘅。咁啊麻煩呢位美少女隊出嚟先。嗱，我哋只係需要講一次嘅啫嚇 ，OK， 一次夠啦。大家幫手嗌好冇？第一句，支持警察。支持警察。無畏無懼。無畏無懼。好，多謝晒各位。有人叫 encore， 好嗱 encore 多一次，再嚟，支持警察。支持警察。無畏無懼。無畏無懼。多謝晒咁多位。咁嘅警察咧，其實係要嚟保護我哋嘅小市民嘅。佢哋唔係同嗰班傻仔一齊喺度打 war game 嘅。當然唔係啦，即係佢哋中意打啲 war game 啊，或者剩都好啦，我哋唔需要理佢嘅。不過唔緊要，但係即係其實個場已經清，即係場已清啊。咁如果日後我哋嘅警察如果係再受到一啲唔同程度嘅侮辱的話咧，請記住，今日有我同你哋都會繼續支持我哋嘅警察嘅。如果未來有需要的話，我哋係一樣會企出嚟再撐警察嘅。大家話係咪？講好今日嘅規矩，今日我哋分咗區嘅，每個區都會有糾察。區裏邊咧有時咧可以通知我哋身邊嘅糾察嘅。好，麻煩各位糾察企身揮揮手，好唔好？OK， 咁呢個係場內啦。咁如果喺後邊，因為呢個始終係一個公開嘅free talk 咁樣嘅。如果陣間喺個場後邊啊，或者係附近咧，有一啲譬如話擔住一把遮嘅疑似鬼魂嘅東西飄過，或者有啲即係掛住一啲黃色嘅絲巾飄下飄下的話咧，大家係唔需要理會佢哋嘅 ，OK？ 如果我哋真係會埋嚟的話咧，即係我哋自然有辦法去應付㗎啦。咁最一切咧就記住揾糾察，如果衝到埋嚟就可以揾我都得。咁你就咁你一個女人就攞佢，咁多人
咁啊都重申一次啦。咁呢個係一個 free talk 環節嚟嘅。如果陣間真係有一啲即係持有唔同意見嘅人士想上台講嘢的話咧，大家要予以尊重。咁如果佢哋嘅言論言辭有過火嘅行為的話咧，我哋會即刻同佢即係 mute 個咪嘅，放心唔會有咩事發生到嘅。咁開始㗎啦喎！首先出場係我哋超人氣90後香港培青社木 Sir。有請木 Sir，喺度，將個台交俾你啊。OK， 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啊，今日就天氣非常之好，琴日咧仲係落住好大雨，咁我都擔心今日嘅集會唔知可唔可以順利舉行。但係相信真係天公造美，都係為咗我哋今日一定要企出嚟支持警方嘅執法，係咪？係。咁今日咧，我想講3樣嘢。相信今日咧，今日係我哋後佔中時代嘅第一個民間，甚至乎係第一個年青人走出嚟支持警察執法嘅一個聚會。我第一樣嘢想講嘅就係，我哋一定要多謝喺我哋而家身後仲有一啲為我哋維持秩序辛勞咗70幾日，幫我哋維持社會秩序嘅警察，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佢哋。第二樣嘢，相信喺後佔中時代，我想講2樣嘢。第一個係一個短期性嘅問題，究竟香港可以點樣達至普選，或者點樣可以民主向前一步？我相信大家可能好多時候都聽到而家市面上好多即係黃絲帶或者嘅人士咧，佢哋會講，佢哋要支持嘅要真普選。咁乜嘢係真普選呢？我相信咧，而家咧所謂嘅新嗰個831嗰個方案咧，嗰個決定咧，其實咧只係一個最初嘅框架。中央嘅領導人咧，亦都多次講過咧，並唔係最終嘅方案嚟嘅。我哋而家係有討論空間嘅。咁所以咧，我想引用一位學者Samuel Huntington， 佢曾經講過，對於民主嚟講咧，佢有幾個忠告，尤其可以放喺而家我哋香港今日嘅社會當中。我哋嘅民主要進步，必須要有一啲溫和嘅民主派，以及一啲溫和嘅建制派，大家一齊合作咧，先至能夠我哋香港咧走出民主嘅新一步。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個市面上就係好多嘅民主派嘅人士，佢哋捆綁埋一齊，根本上就冇妥協。所以其中有3個忠告，我想同而家我哋一啲溫和嘅民主派同埋一啲溫和嘅建制派講。我哋唔係要社會對立，好似引用上一次梁振英特首2012年時候所講，我哋係一個唔係唐營，唔係梁營，我哋係一個香港營。今日我哋唔係黃絲，唔係藍絲，我哋大家都係為咗香港民主進步，希望走前一步嘅香港人。第一個忠告就係，其實而家呢個政改方案嘅協商呢個機會係非常之難得。由07年講到而家，我哋17年係可以有普選，中央俾咗時間俾我哋嘅時候，我哋係要珍惜呢一個機會，去傾下點樣先至可以能夠達成呢個協議。第二樣嘢就係政治，從來都應該係妥協嘅藝術，唔應該話我一定要所謂嘅真普選。如果冇的話呢，我哋就乜嘢都唔要。尤其係而家大家都講緊呢個方案唔係最終方案嘅時候，所以必須要達成妥協。我相信呢2點嘅忠告，希望我哋在座嘅朋友或者我哋網上嘅朋友能夠將呢個信息宣揚開去。我哋唔係要社會繼續對立，我哋希望嘅係點樣可以喺求同存異當中去達成一個政改，去令到香港嘅民主走前一步。呢個相信都係大家嘅願望。有冇人支持我呢個講法？第二樣嘢就唔係短期嘅方案啦，就係我哋香港長期嘅問題啦。點解今次佔中，我哋而家去到後佔中時期，睇翻過去嗰70幾日，點解有咁多年青人會走出嚟，會反對，希望話要真普選，希望打倒我哋佢話要打倒梁振英。呢啲訴求其實好多都係嚟自於社會嘅不公。究竟係咪民主就能夠去解決香港而家社會不公嘅問題呢？曾經奧巴馬上台嘅時候，好多美國嘅黑人都以為
只要有個黑人總統走上台，美國嘅種族歧視應該可以得到根治。但係原來民主大國美國每28小時入邊就有一個黑人俾執法人員嘅槍打死，呢個係一個完全非常之恐怖嘅數字。喺我哋今日和平嘅香港，我哋根本上唔能夠想像點解美國嘅種族歧視，甚至乎喺奧巴馬上台之後依然咁嚴重。去到今日，我認為香港長遠民主唔係一個真正可以解決到我哋而家所講社會不公嘅問題。民主唔能夠打破地產霸權，民主唔能夠令到我哋嘅社會上流機會增加。但係我哋依然都係要支持民主。支持民主之外，我認為喺我哋嘅年青人當中，更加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一定要喺一個我哋認為嘅一個法定嘅框架入邊去討論香港嘅民主進程，而唔係無的嘅放肆。今日我哋而家有講緊基本法第45條、人大嘅決定，但係呢啲全部都唔係嗰啲佔中或者嗰啲後生仔佢哋而家睇緊所需要嘅民主。我哋而家講緊嘅更加多嘅係希望呢班後生仔一定要同我哋一樣認識我哋嘅基本法，因為如果冇咗基本法，冇咗一國兩制，香港係冇可能實行民主嘅。過去100幾年嘅英國人嘅統治，香港有冇民主？香港最後我哋一定要喺呢個情況底下，長遠嚟講，我哋一定要香港嘅學生認識我哋自己嘅中國，認識我哋嘅香港嘅歷史。我哋唔能夠，雖然我哋作為一個香港人，作為一個中國人，我哋唔能夠忘記咗中國嘅因素喺香港當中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以前係如此，67暴動冇67反英抗暴的話，唔會有之後嘅我哋一連串嘅教育改革，唔會有一連串而家所謂嗰啲後生仔佢哋懷緬殖民時代嘅嗰啲過去。冇中英聯合聲明，冇呢個談判，冇回歸的話，唔會有之後所爭取嘅88直選，唔會有呢個唔會有呢個彭定康提出嘅政改嘅白皮書，唔會令到香港走向民主一步。所以呢啲全部都呢啲民主或者我哋而家面對嘅社會福利呢啲嘢，全部都唔係天跌落嚟，亦都唔係英國人恩賜俾我哋，全部都係同我哋嘅祖國係有住息息嘅關係。呢啲係我哋需要我哋嘅年輕人要認識嘅。所以而家上個禮拜我啱啱睇報紙講到，而家要初中要更改我哋嘅中史科，希望將中西史合併。呢個政府希望提出嚟，其實呢個亦都唔係一個真正可行嘅方案。真正可行嘅，我哋認為係一定要必修我哋嘅中國歷史，令到香港嘅新一代，我哋有一個中國人嘅根，有中國人嘅根，認識中國，認定自己係中國人嘅話，我哋先至能夠唔會搞而家所謂嘅嗰啲港獨，嗰啲咁樣嘅所謂真普選。我希望無論係我哋而家在場支持警察呢個短期，亦或係希望喺議會入邊能夠喺短期之內，下個月開始嘅第2階段嘅諮詢，能夠希望求同存異達成共識，亦或係長遠嚟講，香港嘅年青人應該要學識中國歷史，應該要培養認識祖國嘅呢一個心智，呢個先至係我哋喺後佔中時代應該為我哋香港做出嘅貢獻。多謝各位。咁我都呢個即係小朋友走出嚟咧，喂，課題一齊聽都得個小朋友。咁好明顯係之前嗰10幾年咧都冇中史科，令到即係千禧後嘅有一部分嘅學生或者係小朋友咧係冇咗對於香港、對於中國呢條根。咁所以咧，我哋未來可能都會加強即係喺教育方面多啲同政府溝通下，令到佢譬如話，好似阿木 Sir 講啦，中史成為必修科咁樣啦。咁啊，下一位發言人係下一位係千禧後嘅發言人啦，我有請佢出嚟啦。阿 Ken 哥，你真係千禧後。大家好，咁我叫 Ken， 今年就在中23歲啦。
日就係想發表下我對即係支持警察嘅意見啦。咁我認為香港嘅警察係做得好好，即係佢嘅執法係唔係冇過分暴力，同埋我覺得係比較上溫和，因為比較起其他國家嘅警察執法，其實根本係可以更加嘅激進。即係話譬如，就算我哋大家認為好民主嘅國家美國啦，佢哋嘅執法手段咧，如果俾人警察俾人衝擊嘅話咧，其實佢哋係會用電槍嚟處理。所以我認為香港已經係好，香港嘅警察處係一個好溫和，我覺得係好適合。所以我覺得我哋係絕對應該係支持香港警察。就有好多譬如報章去抹黑香港警察啦，咁我係覺得其實呢啲報章根本係無中生有咯，因為好多事譬如之前有報道係話警察對啲示威人士拳打腳踢啦，咁樣其實我哋首先冇清楚嘅影片可以顯示到佢哋係咪真係有圍住拳打腳踢。同埋我認為就算係都只係個別例子咯，因為警察唔係個個都會。同埋呢啲事件唔係好頻密，只係好個別性嘅，唔會係成日發生。所以我認為香港警察係絕對應該支持嘅。同埋我認為呢啲報章咧係刻意去抹黑咯，而我哋唔應該係因為呢啲個別嘅報章或者個別嘅例子認為香港警察係黑警咁樣叫法咯。所以我企出嚟就係因為我認為警察嘅做法係正確，而我。呢個就係好簡單，就係我支持警察嘅原則。多謝。香港人愛你，多謝你支持，你哪一棟啊？我哋一希望。我今年13歲。希望你早日收尾。好，多謝阿 Ken 嘅發言，呢個係非常之勇敢嘅。咁我哋係仍然繼續歡迎想發言嘅朋友企出台嘅。咁要真係有興趣的話咧，麻煩我身邊有另外一位美少女喺呢度登記得㗎啦。第3號發言人，阿杜生。好啊，後少少唔該，唔該唔好意思啊。我哋唔使買餸咁樣。各位好啦，我叫杜楚琪啦，叫公年啦，咁而家咧就讀緊喺澳門咧就讀緊國際關係博士嘅。咁我就冇頭先嗰位 Ken 咁後生啦，我係佢倒轉咁讀啦，我30啦。咁但係咧可以喺，我覺得即係我係80後啦。咁但係咧喺今次成個佔領運動入邊咧，我係當然咧，即係同之前幾位咧一樣啦，都係我再次多謝我哋嘅警察咧，即係而家都有少少警察嘅同事喺度我哋維持秩序啦。咁其實咧，我覺得成件事咧，你要睇一睇，即係當然即係我哋都唔會話覺得出嚟佔中嗰啲後生仔係啱嘅咁，但係無論如何，佢起碼佢相信自己係啱嘅，佢自己個心走出嚟嘅。但係咧當你即係你支持自己一樣嘢嘅同時，你唔可以失去咗理性，失去咗中肯，因為好多時候你明明睇到。啲事實都唔係咁嘅，你又要屈啲警察，即係好多時我睇到啲新聞片，即係響學聯升級成個運動去衝擊政府總部之後，都夠膽死有人話同啲記者講，我真係唔敢俾嗰啲小朋友睇咁多呢啲片段啊，驚佢哋好憎警察啊，聽下你啲警察幾暴力，但係呢個事實係點啊？佢完全。係因為佢自己個人嘅意願去偏頗晒，佢淨係睇到警察落警棍嗰下，佢冇睇到人哋衝擊嗰下，佢冇睇到人哋用嗰啲棍啊點樣衝警察。其實好似頭先阿 Ken 所講，我哋香港警察，如果你以前有睇韓國或者其他示威，其他國家嘅示威，係真係非常之文明，我都暫時未見到有一個其他地方嘅警察可以香港警察咁文明。只要你唔衝擊佢，佢係唔會用武力嘅。你坐喺度，佢哋都用4個人抬你。人哋韓國警察，人哋韓國警察係衝埋一張佢成個盾
成個鐵盾車埋嚟爆光。但係我哋而家只係好溫和咁抬佢，根本冇辦法。但係我想強調就係喺70幾日之後，好多人唔止係青年，好多人即使係中年、老年，佢都 lost their mind，佢就係損失佢自己嘅理性㗎。佢淨係自己爭嗰樣嘢，就成日話警察係點。但係你客觀睇翻面，即係好似由低溫開始第一日9月28號，佢係咪真係？我就算當佢好多人係和平示威，呢支咪雲大嘅，我就係當佢哋真係好多人和平示威，但係佢唔係全部喎。你大家睇到好多片，佢係有人有衝擊警察嘅。嗰啲點叫做係和平非暴力咧？我唔明白。一個智商正常、講道理嘅人，可以話呢個成個運動係完全和平非暴力嘅。我諗冇人可以咁樣做。如果你仲要話佢係和平非暴力嘅，你就查下字典先。你可能唔係好識中文啦，你點叫和平咧？我即使係真係當你有6、7成人真係和平，你衝擊警察黃仁達嗰班啊，你唔好同我講和平啦，嗱，絕對係冇可能。佢係絕對支持我哋香港警察去嚴正執法嘅，佢哋其實已經受咗好多委屈㗎啦。咁我頭先去旅行社啲人同我講話，聖誕冇乜生意啊，啲警察又冇得放假啊，因為咁希望我哋之後啲警察可以輕鬆啲可以放翻啲假，再唔使咁辛苦啊！多謝各位。好，多謝晒杜生嘅發言。咁啊，其實頭先阿 Ken 好，我杜生都好啦，咁亦都道出咗好多一啲可能喺香港讀書，但係又冇去留意國際新聞大事嘅小朋友，係未必知喺外國嘅警察對付一啲示威者或者係暴民或者係對啲係衝擊嘅人士咧，會作出啲乜嘢嘅暴力嘅feedback 嘅。好，就影相喎。好，咁因為咧，我哋要做翻少少呢啲宣傳性嘅功夫，擺翻喺我哋嘅各個群組嘅網站咧，影相。咁咧就麻煩大家有啲口號啊，有牌啊，麻煩舉。咁啊，等我哋嘅特約攝影師陳德就影先。咁啊，睇下其他傳媒朋友都係會影嘅。唔緊要啦，我支持80啊90啊咧。係啊，我支持。係啊，我都想啊，咁後生。呢個歌就係支持警察嘅一隻歌嚟嘅，呢隻歌個名叫做《無怨的信念》。咁啊，點解？如紅逆境，仍可以向着前。隨逢絕處，都可找到你頂住。危急當中，警方總會在線。遊行不必的衝擊，只當考驗。常屈辱你，兼且將歪理編，難避免，都只因我在前線。這信念，警方終究未變。呢個會係點樣？希望大家可以跟住一齊唱，因為我真係啱啱攞起手嘅啫，真係本來有嘉賓嘅。全民在怨，因
補救師，總渴望，因此就帶着聖經來展笑臉，彼此都要互勉。即係可以 stop 嘅音樂。喂，多謝晒咁多位。咁今日小弟真係危急中我總會在線，唱歌在先。呢就最登台㗎啦。唔係啊。好啦，咁唔好再唱歌落去啦。我哋邀請第4位發言人。阿海靜就喺嗰邊教緊仔啊！ Hello， 我係可晴啊！頭先見到細路仔，其實好得意㗎，佢聽人講㗎。我先同佢講咗好耐，佢都聽㗎。我希望係可以真係用我哋嘅理念咧，教翻啲細路仔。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細路仔咧，佢哋一開始接觸嘅嘢咧，如果嗰人話俾你聽係咁樣咧，佢哋就會信咗嗰度㗎啦。所以我哋依家要花更多時間去改變翻佢哋嘅諗法。 所以頭先我都同佢傾過一陣啊，好彩佢真係肯同我傾偈啦。咁樣咧，我哋講翻今日嗰個 topic 啦，支持警察，維護法治。其實法治係好緊要嘅，亦都係香港嘅核心價值嚟嘅。咁點解人類會有法治咧？其實大家都知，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諗法。咁我又有唔同諗法，你又有唔同諗法。咁咧，一個社會點樣維係咧？咁所以大家唔好拗啦。 咩諗法都好，我哋跟法律去做啦。總之有法律底下，你哋咩諗法、咩思想都唔緊要，唔好違法就得㗎啦。所以點解會有法律法治呢樣嘢出現呢？就係因為人類，即係你當中就算我哋幾個朋友都好，都會有少少個理念唔一樣，但係唔緊要，大家跟住條規矩去行，跟住個法治。 就可以共創一個和諧嘅社會，所以點解法治咁緊要？就係咁嘅原因。咁依家大家都知道開始自從佔中之後啦，其實係一路落嚟嘅。由最初衝擊警察開始，嗰個法治咧已經係有個缺口喺度，跟住之後仲佔咗馬路。其實馬路係屬於我哋全部嘅市民。 無論你個角度係幾咁唔同都好，冇可能因為你嘅角度去霸住咗條馬路，因為人哋嘅角度未必同你一樣噶嘛。咁所以點解有法律出現就係咁解。無論你嘅角度係點都好，一定要守法。咁所以警察喺呢咁多日以嚟啦，其實係真係好辛苦。佢哋又要去維持 我哋香港嘅治安，我記得上次講清講楚，好似係咪鄧口江啊？唔記得邊位。其實佢講得好啱㗎。如果全香港600幾萬人咧，都已經係癲咗咁樣啦，都已經唔守法嘅話，咁佢哋仲好做喎，因為已經唔使保護啦嘛，全香港已經係咁㗎啦。但係如果啱啱相反，全香港淨係有幾萬人，佢係搞緊對抗，但係其中600幾萬人係想個治安唔係咁嘅時候，佢哋就要做嘢啦，佢哋就要去出嚟撐啦。咁所以其實喺警方嘅角度，佢唔理你嘅角度係乜嘢㗎，佢哋淨係要執法㗎咋。至於你最嬲尾有冇罪，你咪上到庭判咯，你咪睇下法官點判咯。但係佢唔理你哋之後會點判都好，總之你 係違法，佢哋就要去執法，其實就係咁簡單。我唔明點解嗰啲人咧可以又話黑警啊，又話和平啊，其實我唔係好明佢哋嘅和平嘅理念喺邊嘅。即係佢哋嗰啲木板咧可以有晒釘都可以叫和平。仲有，就算你講話和平都好啦，我可唔可以和平坐喺屋企門口啊？唔得噶嘛！我和平坐喺你門口，我就係唔俾你去街，但我和平嘅喎，咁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噶嘛。咁呢個香港係一個自由嘅社會，其實我哋真係要好好珍惜。點解香港仲係咁自由？有言論自由，有新聞自由，每個人都有佢哋自己想示威都有自由。其實香港係一個好自由嘅社會，點解要無風起浪呢？點解要搞啲嘢出嚟搞亂咗佢呢？
就算你認為你嘅普選唔啱你嘅標準，咁係咪要去破壞晒法治，去要令到香港好似做一個無政府嘅狀態，先可以得到你嘅要求呢？其實就算我俾真係有你講嘅普選出現，香港就會好啦咩？點解佢哋嘅諗法就係、只要有真普選，佢哋就覺得成個香港就係美好㗎啦。其實咩叫真普選呢？即係啦，咩叫真普選呢？其實普選冇真冇假㗎，只係唔啱你嘅你就認為佢係假啫嘛。其實冇真假嘅喎根本。所以喺呢度啦，我哋大家聚埋一齊啦，其實都係好想話俾大家聽，香港嘅核心價值就係法治，支持警察係我哋一定要做到嘅嘢。我哋支持警察執法係我哋依家認為香港最必要嘅就係法治同執法。咁我依家俾翻啲其他講者發言啦，多謝大家。多謝柯晴，係守護香港嘅辦主。其實咧，好多發言人或者係講者都講過破壞法治啊等等嘅嘢。但係其實咧，我諗即係破壞法治嗰班人，從來都冇諗過咧，佢哋做嘅破壞係乜嘢，同埋佢哋最徹底破壞咗嘅係咩咧？係民主。因為民主嘅真諦咧，係應該係求同存異，應該係少數服從多數嘅。但係佢哋只不過係用最高峰時期，我諗應該有大概20萬到嘅青年或者係即係佔中人士。咁但係除咗嗰20萬以外，冇出去或者係反佔中嘅，我好肯定係佔咗香港絕大部分嘅人口。我哋當時冇出嚟，並唔表示我哋認同佢，只不過我哋係真係懶得去同佢哋去做一啲無謂嘅爭拗，而佢哋咧就破壞社會啫。冇錯啦，佢哋就做咗最破壞民主嘅動作。佢哋做咗最破壞法治嘅一切行為，佢哋做出咗破壞法治嘅所有佔領行為，所以咧，其實我本人係好支持警察嚴正執法，再更加嚴正執法。頭先好多講者或者係一啲發言人都好啦，佢哋講過警察曾經有出現過唔同情況嘅即係打一啲示威者啊等等，咁但係大前提，佢哋冇講到嗰啲示威者係犯法在先嘅，佢哋出現需要被即係拉嘅時候，佢哋做咗拒捕啊等等嘅動作，而警察咧係要做一啲即係對佢哋加少暴力咧，先至可以拉到佢。呢啲係絕對合情合理合法嘅暴力行為嚟嘅。我哋係絕對唔會俾嗰啲抹黑嘅傳媒所影響到嘅。警察用武力唔係用暴力，警察用武力唔係暴力，佢哋用暴力。哦好，咁啊，我講完啦，咁就到5號嘅發言人。警察係用武力。Hello， 我叫曹曹。咁今日係最主要係想講係支持香港警察。其實喺呢幾個月裏面，我見到佢哋真係好辛苦。喺上網睇 YouTube 嘅片段係真係俾人不停用粗口鬧，用閃光燈射住我哋對眼。其實我完全想像唔到香港係一個文明嘅社會，居然可以有啲人去對呢個執法者去做出呢啲咁無恥同埋咁野蠻嘅行為。另外咧，其實我早幾日喺網上面睇到個消息，其實唔係好開心嘅，就係關於上個禮拜金鐘清場之後，其實有一位譚國龍警察，咁佢係昏迷當中，咁好似即係話佢其實都好大機會會變植物人。其實我收到呢個消息，我真係好唔開心。其實
佢係我知道啲警察係好辛苦，就算病都唔可以係唔敢喺短時間請假，佢哋好團結，因為佢哋知道香港市民大部分嘅香港市民都係需要警察去保護我哋同埋維持秩序，所以佢哋就算病都唔放假，繼續去努力去維持嗰個秩序，同埋去幫我哋清理道路，幫我哋開通翻道路，等我哋可以有條路用翻，回復翻一個正常嘅社會秩序。所以我喺度同埋希望大家可以用自己嘅信念去祝願呢位警察可以盡快甦醒。我相信呢個世界有奇蹟。另外，我想講其實一路以嚟香港警察好似係俾人哋話，又話佢哋放87枚催淚彈好暴力，用警棍好暴力。但係我好想講，我唔覺得。我喺9月28日，我喺網上面一路睇住電視直播。其實喺警察未放呢個催淚彈之前，其實我已經同朋友講，哇，要放啦！如果唔係點樣可以清理到啊？嗰個場面點解可以控制到個場面？所以其實我好唔理解點解啲人到今日都仲喺度講。至於警棍，講真嗰句，我見到嘅就係你哋去衝擊警方，你哋去用嗰啲滅火筒噴警方就可以，就唔暴力嘅。其實警察用警棍只不過係嚇你哋走，同埋有啲打係你，因為你哋自己去衝擊警察。根本你普通你乜嘢都冇做嘅話，其實你係唔會，警察係唔會打你哋㗎咯，無端端。所以希望你哋唔好再屈啲警察，成日話佢哋暴力。我哋係有眼睇㗎，邊一個先至係真正嘅暴力，邊個係始作俑者，大家心中有數。最後其實我今日都見到好多前輩同埋長輩，其實我喺度想同你哋講聲多謝。喺呢幾個月裏面，我覺得啲長輩前輩俾人哋矮化咗，個個都話佢哋上一代啲人淨係識得揾食，乜嘢都唔識，成日都唔明咩叫民主自由。而家嘅香港係我哋新一代㗎，你哋過時啦 ，no， 我唔贊同。我喺度好多謝你哋喺一路以嚟，點解香港可以稱之為東方之珠？就係你哋上一代同埋前輩們嘅努力先至得翻嚟，每個人都緊守自己嘅崗位。我覺得長輩係要尊敬，而唔係拖佢走飛歐咗佢。冇上一代唔會有呢一代，更加唔會有將來。所以我覺得香港嘅未來係應該除咗係新一代之外，亦都要係多謝我哋嘅前輩。你哋嘅努力，我哋係會記住嘅。我好希望我哋新嘅一代會承傳你哋上一代嘅努力同埋堅毅不屈，去繼續為香港嘅未來發光發熱。多謝。多謝大曹總，咁啊，我都非常之認同呢番説話，因為即係我都係我都係我自己一個70尾嚟嘅都係。咁其實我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就係啱啱回歸，咁啊當時我譬如64啊等等咧，小弟都出嚟遊行過嘅，亦都曾經喺呢個2003年嘅50萬大難我都出席過嘅。咁但係我有對不停有對呢個香港嘅政局啊嘅民生咧係不停有留意啦。咁同時我係冇放棄自己嘅工作嘅，不停嗌啦。咁啊嗱我嘢就唔講咁多住，因為之後咧我會將個時間咧交俾我哋嘅義工。我哋係咪想有啲嘢想因為都既然學民思潮都有人喺度啦，我哋都想趁呢個機會咧帶啲信息俾佢嘅，咁啊將呢個舞台交俾你先啦。好，大家好。嗱，今日咧我哋嘅集會咧，大家都知道啦，有好多個團體咧係協辦嘅，咁亦都好榮幸咁，學民思潮亦都有關注我哋市民，然後出嚟呢個集會嘅。咁我想話啦，我哋今次嘅集會咧個主題咧，後邊呢幾個字睇得清唔清楚啊？哎呀，不如我講一次啦，好唔好啊？俾學民思潮聽下啦，好唔好啊？支持警察，警惡懲奸，維護法治，香港精神，俾啲掌聲自己。
頭先有冇聽到啊？聽唔到我哋可以再講嘅喎。其實咧，我哋咁多日，頭先啱啱學民思潮呢位同學咧就話佢今日咧係其實唔係以學民思潮嘅身份嚟，佢係代表學校嘅網報嚟做記者身份，佢會用一個不偏不倚、中立嘅報導嚟報導我哋今日嘅集會，所以我哋好開心聽到呢句，因為傳媒用不偏不倚、中立嚟報導嘅，我哋等咗好耐啦，係嘛？聽唔到啊？講得出做得到。我講得出做得到喎。嗱，咁如果係嘅咧，我好相信佢今日咧會將我哋呢度嘅集會嘅主題話翻去學民思潮嗰度，或者去佢自己嘅網報嗰度嘅。佢應該係大學生嗰啲報紙，大家上網嘅係嘛？大家有冇上網？有。上網去聽下啦，睇下人哋點樣寫啦。我都想知不偏不倚係咩嚟嘅，因為太耐冇見過不偏不倚呢幾個字，好想知係乜嘢。仲有其他記者都希望不偏不倚。仲有其他記者我哋都會要求佢將佢哋寫完嗰篇嘢咧就post 翻我哋嘅網站嗰度嘅，到時可能大家會容易睇好多㗎啦。我起碼等到醒咗先話放假。好啦，到而家係第6號嘅朋友，6號嘅朋友，6號嘅朋友。梗係啦，呢位係80號。如果唔係普通一間房，自我介紹下先。代表寫都半10年啦。係各位好。台灣啊，死人㗎！以前台灣死人㗎，台灣都死人㗎。其實我想講一下呢70幾日嚟呢個佔中嘅一啲睇法啦。咁當然開始嘅時候咧，雖然而家呢個佔領嘅行動就已經完結咗，但係大家咧首先就係要記住咧一樣嘢，就係呢70幾日嚟究竟係邊一啲嘅學生或者一啲議員咧係搞亂香港咧？我諗香港人咧其實一直以嚟咧都有一個弊病，就係佢哋好善忘。咁我覺得呢70幾日嘅呢一啲行動咧，其實都撕裂咗香港啦。咁其實大家真係要好好記住呢一樣嘢。咁如果日後有啲咩嘅選舉咧，其實大家真係應該盡下公民嘅責任，就走出嚟去即係支持翻一啲應該係幫香港嘅議員。咁同埋咧就係、其實咧，即係呢個佔領嘅時期都2個幾月，咁班警察咧真係日日不屈不撓咁樣去，好堅毅咁樣去為大家服務啦。咁而且咧，其實佢哋咧喺譬如平時巡邏嘅時候去佔領區咧，咁我都有啲警察嘅朋友嘅，咁佢哋都會話：喂，我喺佔領區嗰度巡邏喎，竟然係啲人係鬧啊，喂你警犬啊咁樣。咁其實帶出咗一個問題就係、啲人咧究竟有冇去尊重個職業咧？即係就算佢同你可能個意見唔同，喂，但係其實佢係警察嚟嘅喎，都係中立嘅喎，即係 suppose 都係中立。咁點解你哋可以咁樣咧？咁所以咧，即係唔好成日話警察係一個政治嘅工具咯，因為警察其實本身就係專業嚟嘅，佢哋係應該係要中立嘅，唔係話佢冇話表達咗個意見係支持你哋去佔領嘅話咧，就應該要去話佢哋係警犬啊嗰啲咁樣咯。咁咧，咁其實諗翻呢70幾日嘅佔領行動啦，咁我覺得除咗撕裂咗香港之外咧，咁我覺得係傳媒啦同埋教育嘅問題咧，大家都需要去注意咯。咁諗翻起就係由黃之鋒嗌衝擊政總啦，到戴耀廷佢開始話佔領嘅行動發動啦，要開始啦。跟住一班人就話以守護學生為名，咁就去支援學生，跟住就霸金鐘、旺角、銅鑼灣咁樣。咁其實都係恃住咗一個口號，就成日話公民抗命同埋學生係手無寸鐵嘅。咁事實上究竟衝擊呢一班人係咪真係全部都係學生呢？係咪真係全部都係手無寸鐵呢？咁我會覺得，哇！社會原來呢一班人可以將一啲事，即係一啲事情係可以去歪曲到就係要達至到佢自己本身，即係要符合佢自己嘅理念嘅喎。咁點解咁講呢？譬如學生或者其他人啦，手上面拎住把遮用嚟打人。咁其實你手上都有把遮啦，點解你可以成日都話自己手無寸鐵嘅咧？咁原來就係有利於佢自己自身嘅情況之下咧，佢只要將個事實扭曲咗，就可以變成一個暴力。咁即係話，只要譬如好似警察去可能想捉佢哋啦，咁打到佢哋啦。
咁佢哋就會話：喂，其實係警察你哋攻擊我在先嘅啫。咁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用把遮去保護我自己啦。而且我咁樣唔係暴力嚟嘅喎。咁佢哋嗰個定義咧，咁其實係喺一張單張嗰度咧，佢哋係講過咧，暴力咧就係破壞物件或者傷害其他人嘅身體先至係暴力。咁加上咧係示威者都想接近嗰啲權貴啦，佢哋所謂去表達佢哋意見，但係佢哋係不得要領啊嘛。咁甚至乎咧係有佢哋嘅學生嘅領導人咧有講過咧，其實而家呢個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再繼續同警察鬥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裝備咧都未夠。咁我想問下啦，哇唔通我警察等到你裝備夠晒我先嚟拉你啊？冇可能嘅事啊！你本身係違法在先噶嘛，而且你咁樣搞落去根本係。其實係你哋唔好成日講話生於亂世有種責任咯。呢度本身呢一度係亂世嘅話，唔亂都俾你搞到亂啦。然後成日當初我哋班人出嚟反，唔出嚟反你哋，唔支持你哋，又喺度鬧我哋共九五毛，又話我哋貪圖安穩，佔領完後你又話亂世喎，係咪有啲矛盾呢？而且你哋就話揸住把遮懟人又唔係暴力，哇！當日817遊行一單掟雞蛋啊，啲毒媒啊反對，即係喺度報導幾大件事啊！又話哇你10萬人出嚟遊行都係暴力啦，收錢啦！咁你日日攞把遮懟人都唔係暴力啊？咁係咩定義呢？原來咁多重標準嘅，真係唔好喺度代表我哋後生咯。以上。我想就係想講話支持真普選嘅年青人，即係我都係年青人啦，但係我唔覺得所謂嘅真普選係點樣咯。咁每個地方有唔同嘅遊戲規則嘅啫，佢哋就會成日用一啲形容詞啦、排比句啦，點講呢？呢個政府係極權嘅、獨裁嘅，佢扼殺香港人、扼殺年青人、扼殺香港人嘅民主，又話唔聽民意。喂，大佬唔好成日講呢啲形容詞啦，真係唔需要誇張到咁樣咯。如果呢個政府係極權嘅，咁我想請問你點解喺度70幾日喎？係點解唔係第一日你就應該出唔到嚟啦？點解傳媒日都可以喺度？即係唔係話全部嘅傳媒都唔好，但係作為傳媒係咪即係客觀去睇一件事，唔係去？即係做一啲新聞或者佢係咁樣擊敗人哋嘅情緒咧，咁咧佢咁同埋咧，其實咧，咁我自己都有個經驗咧，就係咁成日都話我哋即係反佔中呢一班咧，咁我試過喺我 Facebook 度都講過1、2句嘢啦。咁竟然係一啲10幾年冇聯絡嘅老師同埋同學就入嚟 hi 我。Hi and bye， 跟住 unfriend 我，然後個老師竟然係講話即係個意思係覺得教咗我一個咁樣嘅學生出嚟，然後 unfriend 我。咁我想問下，其實你身為一個老師，我唔講係咪就係老師啦，即係我覺得人同人之間係求同存異嘅。你睇到我咁樣講嘢，你唔中意嘅，你可以即係我個 Facebook 係我，你可以唔講嘢，就係你唔需要喺我 Facebook 度留埋啲咁嘅説話。即係我覺得係咪應該大家需要互相尊重咧？咁同埋其實而家社會上就係因為呢個佔領嘅事件係搞到大家就有呢個 unfriend 潮。咁其實係咪需要大家好似而家咁樣搞到即係呢個後佔領時代咁樣？咁係咪需要大家都仲要有一條刺咁樣喺個心嗰度咧？咁同埋佔領我班人咧就會成日咧話政府漠視民意啦。咁其實我覺得政府同你傾都傾過啦。咁佢哋又話政府所以入又要出啦。咁同埋其實回想當日咧學聯咧同政府傾過嘅時候咧，我記得咧校長就問過某位同學啦。咁佢就話其實你覺得真普選嘅話，你需要有幾多個候選人先係足夠啊？其實佢自己都答唔出啦，仲話唔知咁樣。咁同埋其實咧我自己咧都親身落過佔領區去睇過嘅。咁班人成日口口聲聲話公民抗命啊嘛。咁其實我落到去，我記得都行咗幾個鐘咁樣啦。咁我睇佢哋做咩？哇，2、3點都喺度瞓覺嘅，露晒啲腳出嚟咁樣。一係上網，即係
其實你公民抗命，你阻住條街霸路做乜嘢啫？即係你咁樣原來就係抗命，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啦。咁同埋咧佢哋霸路咧，咁成日都喺度話好即係好短期啦。咁可能你諗就係諗好短期，但係問題係你成日話為人哋未來。咁其實你阻住一啲做生意嘅人嘅時候，嗰啲人啊都可能有仔女。你當佢哋個生意可能一落千丈嘅時候，你竟然可以冇良心咁樣去話人哋係冇實力啊，所以先執嘅啫。咁明明係你阻住人哋噶嘛，咁點解會咁多歪理嘅咧？咁同埋人哋嘅下一代咁又點樣咧？即係人哋嘅下一代就係、哇！如果佢鋪頭執笠，咁佢啲仔女又點樣啦？即係你短期可能係話啲細路仔返學嘅時間啊長咗啊辛苦啲咁樣，咁但係長遠其實你犧牲人哋去達到自己嘅利益咁樣啱唔啱咧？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咧事件之後咧，我覺得即係有樣嘢大家即係需要咧去諗下，就係其實係咪年青人嗰個教育啊出咗問題？因為佢哋好成日都一面倒咁樣去睇一件事咯，即係唔可以好客觀啊分析幾樣嘢，即係譬如某啲傳媒講咗嘅嘢，佢哋又信咯。同埋咧，我覺得即係而家嘅人啦，好多人都唔認同自己中國人嘅身份啦，唔單止唔尊重自己係中國人嘅身份之餘，其實佢哋某啲程度上都唔尊重自己咯。譬如有啲大學生喺畢業禮嘅時候撐起個黃傘，咁其實你都唔理其他人嗰個對畢業禮嗰個參加嘅嗰個形式個意願係點樣之餘，你仲要對自己嗰個身份好似都唔係好尊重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咧，我真係希望咧喺呢件事之後咧，我會覺得年青人又好，沉默嘅一群都好，其實喺呢啲咁樣嘅情況咧，真係要多啲行出嚟出聲，表達下，唔好因為當初其實冇呢啲反戰嘅活動咧，真係大家都唔夠膽話哇，我驚佢隔離嗰個黃絲啊，一陣間佢又過嚟入嚟我 Facebook 批鬥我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大家需要有啲啱嘅情況就會出聲，同埋真係如果有小朋友嘅話，我真係覺得要好好睇住咯。尤其是而家教育，真係唔知個老師究竟個立場，佢哋好中意灌輸自己個立場，去俾啲學生咁樣咯。咁係咯，咁大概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多謝晒，你講好有 power 嘅，好多你講出咗好多人想講嘅嘢啦。哇！我真係聽完幾位小朋友咧，真係我啲仔女仲大過少少啊！我女啱大學畢業。哇！我頭先咧嚟之前咧，因為我上去咗教協嗰度啊，教協請願啊，咁咧就覺得哇！呢個香港係咪冇希望咧咁？我頭先睇完啲小朋友咧，我又充滿翻希望啦。原來咧有好多後生仔係睇到㗎，佢用佢識去分析啊！咁咧就真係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啊！呢件事，咁你就嗱，頭先嗰位小妹妹啊咁樣去講，好似啲學生，你哋咁大個人，你首先嗱唔好講老師先啦，你老師點樣歪曲，點樣講嘢，佢哋嗰個部署，你哋嚟到佔中嗰陣時，好啦，你哋應該見到一啲黑社會嘅人物喺度㗎，你唔好話你冇啱佢心話睇唔到喎。你唔好淨係用你自己嘅心態，好似打窩 game 咁，人哋去你又去，人哋佔中你又去佔中，人哋攻擊警察你又衝埋去，你覺得呢啲行為啱唔啱啊？你讀咁多年書，係咪啊？有啲嘢咧係首先嗱頭先講咗咁多警察嘅問題啦，警察真係好辛苦啊，兩邊不是人，對住我哋去幫手，佢又要保護。對住佢哋嗰啲曳人又要保護，令到而家有位警察而家喺 ICU 入邊。好老實，我一定會去教協咧去追到呢條命，我一定會去啊！你哋去唔去啊？太過分啦！會終身監禁啊！要唔係佢哋，警察唔會受傷，你係傷害咗一家人啊！人哋嘅仔女點算啊？係因為你哋嘅無恥行為，係咪啊？好啦。好同埋嚟講咧，今朝早因為去教協嘅情況咧，咁我就做咗少少資料。啊，原來你哋23號就已經係發動咧嗰啲老師罷課，去引佢哋
你哋26號，你哋去嗰個天馬南公民廣場，你哋我哋出埋車資去津貼埋俾你哋，一車去教啲細路仔去戶外上課喎。佢話上課啫喎，冇話去做啲什麼行動喎。原來跟住就話去飲啦，去佔中。你哋教協有冇諗過我哋啲細路仔嘅性命安全啊？有冇諗過佢哋嘅前途？有冇諗過佢哋嘅思維會因為你哋去令到佢哋中毒㗎？你哋好唔負責任咯！我今日去到間，我就係講呢樣嘢。仲有就係話，喂，以前我哋呢一代係殖民地嘅時代，我哋嘅心態冇國家嘅觀念係真嘅。我土生土長，我50後嘅。你好啦，我由細到大，我聽埋啲咩共產黨幾唔好。咁嚟講咧，我哋好細個咧，亦都係幫阿媽手。文化大革命，我哋係帶啲油啊，因為你得4兩油嘅一個月，係好乾，真係佢哋個營養好差。我哋帶啲油去，天熱咧，暑假咧，我當年係幾歲女嘅咋。咁我諗在亦都有啲人有咁樣試過啦。我哋暑假，我阿媽要我着幾條褲，盡量着衫着到我咁樣行面啦。我話好熱啊媽，熱乜嘢熱？唔想嗌熱。咁啊，哇咁過關，咁樣行過關，去到過完羅湖橋，我就除翻晒啲衫咧，係俾我哋啲表弟妹啊陰公。即係人哋國內都係經歷過呢啲。而我哋亦都係幫過手呢一啲，咁我哋當時就話點解個政府咁樣嚟對啲市民嘅？咁我覺得佢好衰啊，真係覺得佢好衰。但係最近因為佔中嘅問題咧，好啦，我發覺原來係你跟住我而家我相信亦都好多人咧係去咗好多國內嘅，成日都去㗎啦，而家好普遍㗎啦。國家係一路進步。好似咁樣呢件事我上個禮拜我上咗上海，我喺睇嗰個聯播新聞啊，完全冇掩飾，全播點樣去清嗰個金鐘嘅牆，以前會冚嘅，而家唔會啦，因為佢覺得大家都文明啦，大家都唔會做呢個惡居嘅嘢㗎啦，所以咧係公開嘅，國內公開嘅新聞。我反而喺上海睇住點樣清場，咁我覺得同埋我見咗好多地方咧係好先進，好佢哋好文明。反而咧我哋香港呢個土生土長嘅地方咧，竟然俾呢一班咁嘅人去破壞。咁我曾經去過金鐘啊，去過旺角，就同啲小朋友傾偈咧，佢哋完全講嘅嘢都係一套嘅啫。我哋冇諗住。啲中共點，啲共產黨點，我國內都冇共產黨噶咯喎，國內冇噶咯喎。咁我話，跟住我話我哋唔滿意咁樣，我哋唔滿意資本主義。我話唔滿意資本主義，咁你係咪想行翻共產黨咧？你知唔知係咩嚟㗎？佢又唔識喎。咁人哋講你就聽，人哋嗌你做你就做。好啦，到我今朝早咧，我去呢個教協咧。佢原來係潑啲細路仔出去，啲細路仔出去之後咧，你嗰個課程，你之前咧個國教咧，你又話唔俾嗱，好老實，佢哋嘈國教嗰陣時咧，因為我啲仔女乖咧，我覺得好似唔關我事，我唔知咩嚟㗎嚇。但係到今時今日咧，咦，原來佢哋冇咗歷史喎，冇咗德育喎，咩叫尊重？咩叫德育？咩叫德智體群美？完全好似冇咗呢樣嘢喎。淨係唔識尊重長輩，完全咧係而家咧，因為佔中咧有一部分嘅學生咧，滿腦子好憤怒啊，有一種仇恨咁樣嚇。咁我曾經問佢點解你哋會有咁嘅睇法？我食咗啲催淚彈，我好嬲嚇。你食咗催淚彈好嬲啊？我有啊。咁你就要去嬲差人啊？咁點解你要出去啊？我話係咪先？咁跟住咧就係話，可能講翻教協。你應該係在育英才嘅地方，你唔係。我今朝都同佢講，政治唔係你哋講嘅，你應該係中立，你係教嗰啲仔女係知識係德育，你唔係教佢政治，佢唔識嘅，佢係你講乜佢就聽乜，係咪先？佢係白紙嚟㗎嘛，你哋唔應該講呢樣嘢。
我嗌佢落去樓下接信啊，喺旺角。佢話好驚喎，佢驚人身安全喎，真係幾好笑喎！我哋驚乜嘢啊？你以為你教學生去攻擊差人，你驚我攻擊你啊？我哋守法嘅，我哋驚乜嘢啊？咁啊，終於咧，佢哋都唔敢喎，真係好笑。即係我覺得教育咧呢樣嘢咧係好緊要咯。國家回歸咗香港回歸咗咁耐，點解？原來我發覺係點解你冇灌輸細路仔國家嘅概念咧？其實應該好開心嘅。我哋以前係冇國家，好似一個孤兒嘅感覺。中國好似唔關我哋事，英國又唔係我哋嘅。咁我曾經有咁嘅感覺，但係而家咧，我慢慢，尤其是今次呢件事咧，我開始好開心就係話，我自己都好驕傲，我係中國人。我有國家啦，原來。咁點解你哋咁好嘅國家，點解你唔係同步進步咧？點解你哋唔灌輸啲細路仔有國家嘅概念？應該同佢哋同步啊嘛！但係咧，佢竟然由幼稚園就開始咧，就係教佢哋警察唔啱，佢哋點，係好自私咯。咁嚟緊咧，我覺得就係話一個傳媒，一個教育，一個傳道。傳道而家咧，據聞啊，因為我唔係基督教，但係我見到好多朋友咧，佢話好多間教堂咧。仲講緊點樣去反駁，點樣去咩啊？報佳音啊，嚟緊報佳音。即係我覺得你哋呢班人好卑鄙咯，同埋啲政棍。咁我哋希望咧，真係我都好希望大家咧呢段時間，如果你哋發覺你哋啲細路仔，如果你哋入邊啲功課有問題，唔該你通知呢一個。今日嘅搞手，我哋邊一間係誤導啲細路仔，誤我哋啲子弟咧，我哋逐間去。咁教育咧，我哋希望解散佢。多謝晒。你推街，我哋去㗎啦。咁呢個團結真係太開心啦！嗱，咁就好快講少嘢先。又唔係全部。嗱，我哋手頭上咧有一啲選民登記表格，咁啊睇有邊位朋友未登記做選民嘅？有邊個要表格嘅舉手？我哋始終呢邊，我哋一定要所有人一定要登記做選民。收個牌，用我哋手上嗰一票，踢走政棍。幾多歲？24。好 ，thank you，唔該晒，喺嗰度。嗱，邊個冇表格嘅就下咗去啊！咁啊，交去邊㗎？交翻民政事務處。交民政事務處。幾都可以。咁就好，一個第8位發言人，咁就一位阿平哥。你呢強？我都忍唔住啦，得又要走出嚟啊！同大家傾下偈啦嚇。我介紹咧，我哋一位22歲嘅年青人 Marvin， 大家俾啲掌聲佢。Marvin 咧，今日嘅聚會咧都開始咗好耐啦，我係遲咗少少嘅。不過我都同自己講，我有時間我都會過嚟，因為我要為我自己發聲，我要為差佬發聲，我要為我哋發聲，我要為香港發聲。真係。其實我好多朋友都做警察㗎，佢嗰時70幾日佔中，佢自己啱啱開頭嗰幾日，我問佢話其實咩情況啊？你而家點樣啊？佢已經同我講佢自己好慘，佢冇一份，佢要係咁俾啲示威者打，佢自己拎住個盾牌喺前面頂住，啲示威者咪舉晒手嘅，好似好和平嘅。其實你唔好望到佢腳下，係咁踢住啲警察㗎。啲警察係好慘咁喺度頂住佢哋咯。我心諗啲警察為咩啫？佢都係為咗香港啫嘛，為咗香港為咗份工啫嘛，為咗咁佢點解要受呢種委屈啫？係咪先？佢都為香港付出緊佢自己嘅生命，佢燃燒緊。所以香港本身佢最重要嘅法治精神，佢核心價值就係法治精神。我哋呢啲佔中嗰啲係不停咁踐踏佢哋，咁香港剩翻啲咩先？係咪先？我本身90後一個22歲嘅後生仔走出嚟發聲，可能而家有啲傳媒影緊我，將來可能會話我點樣好，可能高登會氣我仔點都好，但係我都唔介意咯，我會出嚟講。
因為如果我唔講嘅話，咁有咩人可以代表我哋呢一代後生仔發聲？支持！我見有啲可能會有啲朋友佢係支持佔中嘅，但我覺得佢哋係俾人影響咗咯。我覺得我哋父母養育到我哋咁大，香港去培訓到，俾7年免費教育我哋，為咗咩啊？為咗係我哋有自己嘅思想，要為批判性思考。我有自己思想，我唔會因為人哋 Facebook 去 share 啲咩 like 完人哋話，我好慘啊！啲示威者就去撐佢哋去佔中咯。因為我覺得呢件事上面佔中係唔啱㗎。我覺得香港人應該要撐翻香港啦。中國冇嘢㗎，中國都係香港嘅，香港都係中國一部分啫嘛。中國人係，所以我哋呢啲，我哋係香港人，我哋係中國人，所以我哋唔應該再做呢啲嘢咯。多謝各位。阿叔講得好好啊！打俾我掌聲好唔好？我哋將來多啲呢啲年輕人咧，香港就好有希望啦，係咪啊？我哋同埋我哋周圍外邊都好多警察喺度今日保護我哋呢個場合嘅，我哋都俾啲掌聲出邊嘅警察好唔好？好多謝。好，交下咪俾阿 Randy。快嘅。終於到呢位最有份量嘅發言人啦。係咯，各位好。嗱，我等咗好耐，我俾隻後生仔講，捉啲咁多後生仔咧，我覺得今次好成功。嗱，第一呢度我要支持警察，今次警察做得好啱，一流，世界一流。我睇晒美國啊、歐洲啊嗰啲南嗰啲示威遊行咧，一放咧就已經放300-400個催淚彈嘅。放得80幾個咧，放得太少。嗱，我幾廿年前咧，我都食過催淚彈。我僆仔嘅時候，我亦都食過催淚彈。我喺大陸，我哋真係好榮幸。加頓先鋒喺度。我食過催淚彈，匿喺個樓梯底，一樣冇事。所以我見到催淚彈咧，好少意思。即係所以咧，唔需要擔心。嗱，今次就講一講添。嗱，今次咧呢個佔領運動咧發生咗咧，就好嘢嚟嘅，足之表露晒咧。今次咧造成呢個事件咧就幾樣嘅，教育失敗。第二，嗰啲傳媒咧鬧挨晒一邊嘅。嗱，我講俾你聽，我打電話去啲電台啊，次次咧。你想講嘢啊得，你講乜啦？我話佔中唔啱喎，咁咪得，你寫低個名，咁咪冇噶啦喎，冇得你講。咁收尾有次咧，我話我反佔中喎，咁就有得講啦。咁奇怪嘅喎，嗱，第二嗰啲傳媒咧就差唔多咧操控晒，政府啲電台咧佢能夠喎。可以一日叫特首落台都得嘅，嗱你殖民地時代咧，邊個夠膽叫廣東落台咧？有冇人叫啊？我可以話俾你聽，邊個嗌一聲，夜晚就唔見咗人㗎啦，所以咧嗱，我話俾你聽咧，而家我民主咧已經係超晒世界標準，700萬人個個都可以叫特首落台嘅。嗱，我而家喺度叫特首落台，冇人反對嘅喎，冇人話拉我嘅喎。嗱，咁呢個就民主啦，言論自由咧已經係世界一流。嗱，所以咧嗱，我話俾你聽，嗱，今次呢個所謂佔領運動咧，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教育做得唔好，嗰啲後生仔咧亦都係。唔係佢錯晒嘅，因為教育咧，你教咗佢黑，佢就話黑㗎啦；教佢白就白。所以咧嗰個分辨嘅能力咧就好緊要嘅。嗰個所謂德育教育咧又冇咯噃。你睇下嗰啲議員啊，嗰啲議員喺個立法會嗰度咧，個可以抌咪啊、搶快佬啊、喺度抬棺材啊、殺雞團啊，OK 嘅喎。一曬完之後咧，咁跟住就收工㗎啦，抬起咗佢喎，
嗱，咁你人工係照代喎。嗱，我話俾你聽，你個個識殺雞錢，識抬棺材，你就去報名參選，啊，有機會做議員㗎噃，係嘛？嗱，所以你睇睇，嗱，我話俾你聽，嗱，今次咧點解咁多人俾佢誤導咗呢啲學生哥啊？啲學生哥而家咧，啲學生哥有頭腦，正話我見有啲廿幾歲嗰啲出嚟咧，嗱，呢個係成功啦，啊，同時嗰個傳媒咧又係拉埋一邊嘅，啊，所以咧嗱，你日後咧你哋要分辨邊啲係是同非，啊，嗱，今次嗱話俾你聽咧，呢個運動咧佢已經失敗咗㗎啦，你睇下嗰個後生仔叫做黃咩峰啊！啊，嗰條僆仔佢係我絕食，佢諗住有幾千人跟佢絕食喎。哇！原來嗌佢得3個人。哇！喺住咗佢話我要絕食啦，點知咧喺面前係絕食，喺後邊咧就偷食㗎喎。啊！嗱，所以啊，佢3日嘅，佢自己走翻屋企嘞喎。你哋有冇睇新聞啊？係咪？嗱，所以個個都知道，呢條係死橋嚟嘅，來去得5個人絕食，啊，所以嗱呢度咧，而家個個都唔會再中招㗎啦，啊，嗱今次我話俾你聽，不合作運動咧，肯定失敗。喂，大佬，如果你不合作咧，你打工就冇人工，啊，個老闆個個都唔合作，個個唔執笠咯，係咪？嗱，你如果你屋企你老豆叫個仔，佢唔聽你話嘅，唔合作嘅，啊咁你點搞啊？係咪？所以我話俾你聽，嗱，今次呢個佔領運動咧係一個最好嘅國民教育，全世界都知道晒㗎啦，啊！嗱，你而家彭定康啊、交馬王贊啊喺英國啊，喂，我支持佔中，佢口講嘅喎。啊！你知唔知道啊？英國佬82年嘅時候啊，當佢一知道個主權冇咗咧，應該有300萬人係可以有居英權嘅，佢即刻落閘整個海外護照俾你哋，你知唔知啊？啊！人哋葡國佬咧就好嘢啦，葡國佬全部俾晒40萬，澳門人全部可以攞晒歐盟嘅護照。所以澳門啲人咧就最好嘢。嗱，而家澳門點解成功咧？香港點解唔掂咧？其實香港人已經俾英國佬出賣咗嘅。啊，喺82年中英談判嘅時候已經放棄咗你哋㗎啦。所以香港人，我話俾你聽，啲後生仔咧諗一諗個腦，如果你仲係信英國佬咧，你就乞食都有份啦，你聽下，係咁多啦 ，OK， 拜拜。嗰啲咧有利用價值嘅，就係有居英權。好多謝晒，今日真係好榮幸請到一位香港民運或者學運嘅一個先驅者嚟嘅。我諗真係咩叫真正食過催淚彈，我真係問佢先知啦。好，即係其實開頭諗住。都有仲有嗰陣，好，到第10號發言人。各位好，我係趙啟雲。今日有呢個機會，我都非常開心，見到有好多新嘅面孔，同埋特別係小朋友都嚟到，同學嚟到。咁樣嘅，其實咧我都想講嘅嘢咧，就係前幾日。Hello， 前幾日咧，我睇 Facebook 都睇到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嘅。佢講個故事，係咩故事嚟嘅咧？就話有一家人，阿爸阿媽，仲有6個仔女。佢就話嗰個本身咧，佢阿爸咧收入咧就5萬蚊，佢阿媽咧就3萬蚊，加埋咧全家收入咧係8萬蚊。咁咧仲有咧小朋友咧就有6個小朋友嘅，咁咧佢哋咧阿爸咧就揸飛嘅喺屋企，就每個月咧俾3000蚊佢哋小朋友家用。咁咧後尾咧嗰幾個小朋友咧就話
聽到學校嗰啲老師講啊，要民主啊，佢翻屋企就唔制啦。佢就話咁唔公平喎，我要人權喎，我咧大家一家人應該平等嘅，每個人咧應該係提出嚟，每個人咧要分1萬蚊。咁佢又提出呢個要求啊。之後嚟咧嗰個佢照佢方案，佢阿爸咧就話 OK， 你講下你嘅方案啦。咁咧就接落嚟咧，佢話每個分1萬蚊，咁個屋企咧都係你哋揸 B。佢話我做唔到，然後咧就搞到點樣咧？佢阿爸同阿媽都唔出去做嘢，佢話你話要公平，但係對我哋好唔公平喎！我1萬蚊點持家啊？點養家啊？咁咧就搞到咧，佢阿爸阿媽唔出去做嘢，咁全家咧都衰晒，都要做蝦衣。咁咧呢個情形咧，就好似依家嗰啲有啲嗰啲同學仔想爭取個民主一樣，佢想要自己啲嘢，但係好唔現實，真係嘅。所以咧，我就好希望咧，呢啲係好少嘅一個小故事，但係如果人哋大家就係諗係簡單諗一諗，都可以即係體會到少少。其實咧，民主嗰啲民主所爭取嗰啲民主咧，都要面對現實。因為咧好多你話民主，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有好多嘢就即係做唔到落去嘅。所以咧，我希望大家特別係年輕人咧要現實啲啊。另外咧，我就都睇翻今日我哋係支持警察嘅，其實真係警察係好辛苦嘅。所以咧，我都希望從即係少數嗰啲人咧，佢本身唔夠理性。OK， 咁我希望咧就係大家都係俾啲掌聲周圍幫我哋睇住呢個場嘅警察，多謝大家。好啦，由於時間關係咧，咁啊依家我哋有請最後一位發言嘅朋友上嚟先。嗱，咁我哋佢講完嘢之後咧，我哋希望大家可以即係仔仔頭，我唱翻即係獅子山下，咁啊都係獻翻俾曾經喺香港勤力過嘅、奮鬥過嘅，亦都希望咧以後嘅嗰啲小朋友會學識咩叫香港精神。大家好，我叫張晨。就今日個主題係支持警察係咪？我係絕對支持警察。喺呢75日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香港警察係全世界唯獨一隊最優秀嘅警察。我點解咁講？因為我好相信香港嘅警察喺呢75日之內未開過一槍，未打死過一個人。但係喺我25年我喺菲律賓當差嘅經驗，呢一種嘅場面係絕對冇可能發生。點解？因為全世界嘅警察對住一啲嘅所謂嘅暴徒係唔會手下留情。只有香港，我哋呢一隊最優秀嘅警隊，佢哋每一位當家或者係收咗工嘅警員，都係放低咗佢自己個人嘅榮辱，去忍受無恥嘅辱罵，去忍受俾人襲擊，甚至乎收咗工之後翻緊屋企途中，亦都俾嗰啲咁嘅人去毆打，甚至乎受傷。但係嗰啲犯事嘅人有冇事啊？冇俾人打，冇俾人開槍打，亦都冇俾警棍毆。咁我想請問你哋，我哋香港警察係咪好忍得啊？如果俾我當年咧，冇嘢講㗎啦，指住警察話我乜你老母，我就肯定我第一時間我就掹槍我打晒8飛出嚟。真嘅，只有香港我哋優秀嘅警隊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喺呢度，我亦都趁個機會講一個消息俾大家聽。我以前嘅舊老細，前菲律賓總統埃斯特拉特，
亦都好關注香港呢75人。哇！佢問咗我一句説話：點解香港警察可以做到咁忍得？點解喺呢75日之內冇任何一個警察開過一槍打死一個人？我同佢今日同佢講一句説話，因為香港嘅警察係有佢哋好高尚嘅操守，每一位警員佢哋係遵守佢哋自己喺學堂趴先歐嗰日嘅誓言，佢哋係保護香港市民，因為香港警察受訓係維護法紀，唔同我哋喺菲律賓受訓係做殺手兩回事，真㗎。所以喺呢度，我想請大家再向一次喺我哋後邊在場嘅嗰幾位 CID， 甚至係出邊場外嘅軍裝講聲 Thank you sir， 多謝。好，多謝晒咁多位發言人。哇！激光劍啊，你話好靚啊！激光劍啊！喂。各位我哋今日咧突然之間有位嘉賓嚟咗啊，係我哋家長18區家長會其中一位負責人啊。咁咧等佢喺家長嘅角度都同大家講少少嘢。美姐，多謝美姐，希望多謝。係啊，唔好意思啊，各位家長，因為我啱啱喺國內，多謝喺國內講翻嚟啊咁就因為為表即係要支持我哋香港警察啦，咁所以咧我就撲緊過嚟啊！啱啱嚟到立正56分咁樣。咁喺呢度我都想講講，因為我就有2個身份嘅。我第一個身份咧就係元朗區家長教師會聯會。咁第二個身份咧就係我同今日你支持嘅好有緊密嘅關係，我係一個警嫂，一個警察嘅太太。係。咁喺呢度我都要借助呢個機會，要多謝在座各位喺呢個咁寒冷嘅天氣之下咧，都會支持我先生同埋佢哋嘅同事。咁我真係想講幾樣嘢，我好希望就係大家一定要支持香港警察嚴厲執法。呢個喺邊個環境下，俾喺 Facebook 都係咁講嘅。咁雖然我用一個家長嘅身份咧，就係話當然家長係絕對唔希望見到我哋嘅同學、我哋嘅學生、我哋嘅仔女要企出嚟喺前線。將自己嘅前途去賣咗俾一啲政治嘅仕途嘅人士嘅，咁在座各位係咪講啊？係嘅，咁我哋以後咧都要多啲支持香港警察啦。第二樣嘢我都想嘥少時間，希望大家俾我吐少少心聲嘅，因為喺呢度我做身為一個警嫂，我會感受到就係我哋嘅警察嘅家人都係人。點解示威者嘅家人係人，我哋警察嘅家人唔係人呢？咁點解示威者佢可以話俾你聽，佢係和平去示威，但係佢係好有衝擊性去攻擊我哋嘅警察呢？咁我哋嘅警察事後影一張相就話唔專業，點解我哋嘅傳媒記者完咗之後點解可以影一張相呢？咁喺呢度我都想在座邀請大家俾啲掌聲，熱烈嘅掌聲去多謝我哋警察嘅家人。係，我哋嘅警察嘅家人都需要嘅老公、需要太太、需要個仔、阿媽、阿爸同個女啊，翻嚟見面嘅。咁喺呢度咧，我都謹以12000分嘅謝意，對於喺香港任何一個地方發聲或者唔發聲沉默嘅一群支持香港警察嘅人，多謝大家。多謝。好，多謝呢啲翻感人肺腑嘅發言啦。咁真係最後㗎啦，咁最後要請阿高 Sir 唱翻隻獅子山下咯。一齊上去唱啦！一齊唱好唔好啊？獅子山啊！獅子山一齊上，一齊上。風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人生不能唏噓，難免亦常有淚。我同舟在獅子山。
拋棄區分求共對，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一起去追，同舟人世相隨，無畏更無懼。海角天邊，攜手踏平崎嶇。我哋大家用真心努力寫下那8縷香港名句。好感動啊！見到大家慢慢揮咗分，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一起去追，同舟人世相隨，無畏更無懼。同處海角天邊，攜手踏平崎嶇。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8縷香港名句。感受心嘅歌之後，我再一次多謝大家出席呢一個聚會。我好希望下次我哋唔需要再出嚟，因為我哋呢個係支持警察聚會嚟嘅。如果冇一啲人再喺度侮辱或者再喺度燃收即係今日見你，再即係對啲警察不敬的話咧，我哋係唔需要再出嚟嘅。